我下個禮拜有啲嘢拍啦，但係咧又好唔識趣地，即係下巴爆晒喎。同埋我好彩啦，我遇到一個美容院咧，佢全力 sponsor 我，人哋幫我整到啲皮膚咧咁細緻啦。但係咧我自己下巴就唔爭氣咧，咁我覺得呢個係我自己責任嚟嘅。我又走去問 AI，我下巴長滿了痘痘，有什麼建議啦？佢就建議我呢個抗痘綠 latte 喎。而家裡面咧有羽衣甘藍啦，有菠菜啦，半個檸檬嘅汁，仲有青瓜。咁我而家即刻大炮開幕儀式。我唔喐喎，係咪太悶 ？Oh my god，maybe too full， 太悶啦。我第二次嚟啦，打咗佢。哇，得唔得㗎？菜渣咁樣。嗱，咁你幾日冇暗瘡？我掂啊！我今次喺 IG 一定紅。唔係特別好味，不過未至於作嘔嘅，冇諗作嘔。我諗呢個改良係加翻個甜嘅生果咯，可能加翻個奇異果個風味已經好啲。不過今日唔加咁多嘢啦，幾啲咕嚕啦，好嘛？如果大家想要更加多抗痘嘅飲食秘笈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，我愛阿姑，我就會 send 更加多嘅抗痘。講笑就冇打算做呢份住，拜拜。但係你可以留愛我，多謝。